幫手咧，好多時候 AI 冇辦法穿越以下3個嘅技術壁壘。我而家覺得好多大模型 AI 咧未必做得到嘅。我哋係用咗重金打造咗呢個 AI Single Page，呢個咧係一個咧一站式實時分享嘅數據。因為我要嘅係我幫助到喺呢個大時代嘅轉變入邊，盡量協助多啲人用到 AI 可以達到財務自由。所以唔該，多謝。